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日更频道的。今集会带大家去这个大三巴那边行下的。很久没去那边的了。今天呢就是这个端午节礼拜六。根据数据呢就说今天呢是有成40,000旅客过来澳门的。我们去那边看了一看。之后再去拍其他地方给大家望一望啊。咁而家直行上去咧，就会去到第三巴嗰边噶啦。但系呢度沿路过嚟咧，其实我见到多咗好多铺头系叫做执咗粒做啊。前面有消防局啊，咁啱就見到消防車出動啊！睇相睇成都排滿曬人嘅，我見到係。就呢边咁睇咧，人气都多翻好多，好多都系讲紧普通话嘅。咁寻日有网友出过街喺度讲过噶啦，已经系。
到呢個位置開始多人啦，跟住頭先見到幾個人咧，都係揸住個手機睇住地圖噶，咁好明顯係遊客嚟噶啦。啊，澳門人咧就唔會喺呢個區度開住手機睇地圖嘅。好，行上去啦。淨係大三巴入邊都多咗人喺度，而家呢邊就整緊路，旅遊城市啊，嚇、旅遊區都日日整路啊！嗱、見到啊，多咗好多人啦、啊。咁今日個天氣咧，亦都叫做陰翻少少，冇咁冷陽光啦、啊。尋日就好熱嘅。幾多遊客？幾耐冇見過幾多人？多遊客啦！我哋而家係端午節。哇！呢邊落去都幾多人啊！呢边落去啊！呢边落去多人啊！今年以嚟，我自己感觉上应该系今年以嚟最多人啊！對面又是叫整緊路啊！係啊！咁但係大三巴呢邊咧，都仲未話企得唔曬人嘅。咁今日我自己感覺上，就疫情之前嘅三成幾左右啦。好，我哋落去啊！欢迎大家。好的，我们好的，我们。这边落去整条手信街都多了很多人。都不知道是不是旺丁又旺财了。这边也是啦，你多了很多人在这里走的。之前就冇嘅。
买几十蚊一盒，猪肉干八一蚊两磅。咁啲手信店入边都多翻好多啊！至少叫有人帮衬啊，行下咁啦，啲手信店同之前比就争好远。咁今日咧，估计好咗咁多，就因为系有部分地区嘅边度厕所嚟玩，我真唔疫情又已经系叫做缓和咗啦，咁啊放翻多啲人落嚟。好啦，落去啦，而家。牛肉乾都好多人啊！試下飯，試下。好似呢啲咁啊，都係排曬人喺度試食啊。咁都有咩碼咧？一點碼。今個假期就叫做意料之外的復甦喎，真係啊！試食嘅手度呢邊剪俾人試啊！大堂堂那邊應該都很多，因為那裡就正常很多人去那裡買小食的。現在你說買小食的應該是最多人買的地方，最多人買的地方。但是就沒有想象中那麼多人。反而冇想象中咁多人喎，冷清咗少少喎，啲人都係去大三巴嗰度喎。可能因為呢邊啲鋪頭咧執笠嘅多咗。就變咗喺度嘅人就唔多啦。
哦，我落翻去啊，去噴水池嗰度。好了，现在各噴水池。咁呢度就佐丹奴啦，都唔係好多人買嘢啫噃，佐丹奴。買都。咁去前面嚇，目測就多人嘅，但係係乜嘢人就唔知啦。沙沙入边见到都几多人喺度啊！照呢边咁睇啦，最多人嘅地方就系头先大三巴嗰度啦。喷水池呢度就唔多人啦。呢边你睇下，手信店都系排满晒人，系真系有啲热。既然在这里这样走一个圈，我想个状况大家都应该是清楚的了。那今集呢跟大家看到这里，下集呢就再跟大家录过其他地方，那我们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